Hello，點啊？你仲有冇同佢一齊啊？冇啦，我知道你最 care 呢件事，不過冇啊，同你諗嘅方式一樣，咁就冇一齊啦。咁不過咧就結咗婚咯。係啊，結咗婚。唔係啊嘛，同女仔結婚啊都係。阿媽阿爸冇癲咗咩？冇啊，你諗得太複雜啊！冇啊，最後我哋係official 㗎，啲親戚朋友都有嚟 party 咁樣啦，同埋跟住移民啦，係啊，我而家咪喺加拿大咯，移咗民啊，所以好多嘢都唔同咗啦。咁所有人都幾好嘛？唔錯，不過阿爺姑婆哋都走咗啦，咁你養嗰隻狗叫Simba咧，佢啱啱先都離開咗啦。But it's okay, it's part of life 。其實你覺得我而家應該點做啊？我真係唔知自己做緊乜，我每一日都。我完全記得你呢一個狀態。其實你諗到啲咩想做你就去做。有啲咩嚟到你可以去學任何嘅機會，你都去爭取，因為每一件事你做，其實都係 line up 緊去一個更好嘅 version 嘅你，所以我會同你講10年後嘅而家我好好，咁所以你按住個步伐去行，你做你想做嘅事，問清楚自己有啲咩係真係想 accomplish，咁你就去做，咁就冇問題㗎啦，OK？